哋咧，我諗我哋都好想講一句就多謝佢啦。我都冇呢個，我想多謝前會長 Iris 真係好支持我哋嘅歌，Paul 好支持我哋嘅，仲有咁多位今晚都仲最支持我哋嘅，多謝。OK， 既然係介紹下我哋先啦。介紹下係喎。講到介紹咧，我諗楊彩仲有必勝。喺我嗰個教師嘅仔，你有聲鼓勵手添喎。我哋嗰個學生仔本來小鮮肉嚟嘅，阿蘇學吉他。Emily，幫我哋做埋。